刀疤帶你遊泰國，總結咗15個景點，唔想錯過啱晒一家人嘅景點，又或者唔想中伏，咁樣一定要睇落去啊！第一站就係傳說中嘅扎圖扎卡市集啦，呢度就係泰國曼谷最大嘅周末市集，有成1萬個攤位，根本就係行到2日都行唔晒啊！但係你要記住，星期一同星期二係唔開市嘅，最好呢揀星期5、6日先嚟咯。咁租媽呢就話揾咗好多啱小朋友嘅小飾物啦，有 T 恤啦、玩具、磁石啊、番梘啊嗰啲咁嘅嘢啦。但係真心講句，真係熱到爆，記得搽防曬啊！如果朝頭早嚟嘅時候，唔係記得補水啊，唔係真係會變呢個呢Jojo叉燒包啊！所以我哋行下經過咗呢個 Max 嘅商場呢，諗都唔諗，即刻衝入去，吹住冷氣過下冷河先啦。一入去我哋就見到入邊有呢個腳底按摩啊，所以呢，擺低成班老人家等佢哋按完先，咁啊唔使佢哋咁辛苦啊嘛。咁我哋行下，仲有呢個甜品啊，芒果糯米飯啊，所以我同租哥兩個都忍唔住食住雪糕等租媽佢哋行街啊。咁行完街之後呢，我哋食到雪糕咁上下呢，租媽就話啦：哇！呢度啲款又多又抵買，講真啦，嚟到泰國有匯率差啊，即係乜都平啦。咁我哋走嗰陣時呢，就發現咗佢呢個商場原來隔離仲有條巷喎，有好多一個地道嘅街頭小食啦，又平又好食又多選擇，所以記住沿住個商場嘅右手邊記得行一行啊，因為呢，佢度呢，真係超多呢個選擇啦，同埋超多呢個小食啊。咁總括嚟講呢個扎圖扎卡呢，真係啱晒中意購物嘅媽咪們啦。但係呢，我同 Jojo 就話啦，快啲下一站啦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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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第2站我哋去咗超人氣親子景點 Survival World。今次我哋用 Handout 訂購，11,900蚊泰銖就可以包呢個自助午餐啦。7個人人均400蚊港幣左右，就已經包門票、包司機。首先我哋入去呢，就呢個肉食區，喺呢個獅子啊、老虎啊、熊啊嗰啲啦。最後呢，我哋會將呢個入園嘅時間表啦、表演嘅時間表啦，會 cap 喺最尾俾大家留意嘅園區呢，最好呢就係開車去睇呢啲肉食區嘅動物。咁最好呢就一係自己揸車啦，咁一係或者包車。一入到去呢，我哋就會經過呢一個斑馬嘅區域嘅，同埋一大片嘅雀仔啦，喺呢個湖泊上面喺度好寫意咁生活啊！咁我哋可以觀賞下佢。同埋中意影雀嘅朋友啊，記得一定換好支長鏡頭。咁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啲斑馬，跟住有啲犀牛啊、羚羊啊，又好似啲混種嗰啲鹿牛。咁大家睇到啲斑馬呢，真係好寫意咁樣食草呢，完全呢係一個真係人生冇幾何會見到呢個景象。咁終於睇到呢個獅子老虎區啦，一嚟就見到隻獅子同老虎喺度繁殖緊嘅畫面啊！哇，真係好好彩，人生真係又係冇幾何可以親身見到呢個畫面啊！咁我諗獅子王呢，就1分鐘貨仔就搞掂啦。雖然呢嘴上說不，不過佢身體真係好誠實。睇完獅子王呢個繁殖嘅片段之後，我哋就見到一大班呢啲咁嘅東北老虎，咁匿喺條橋底度唞涼喎，場面真係相當之搞笑啊！就話喺挨住隔離嗰隻呢，其實咁樣唔會熱啲嘅咩？但係估唔到佢係一班老虎啊！見到一大班嘅河馬匿埋喺水入邊，好似鬼鬼祟祟偷番水咁樣呢，唔知想點樣喎？但係呢，當阿租哥嗌佢哋呢，佢露個頭上嚟睇，不過真係又幾可愛嘅。咁跟住見到一班黑熊啦，
咁啊，班黑熊呢，舉起隻腳呢，哇，成隻乞衣咁樣，我覺得。跟住都唔知係咪有個人喺入邊扮啊？佢一邊舉隻腳，一邊呢就拉住一個繩嘅玩具。咁啊，魚與熊掌誰與兼備啊？呢一隻熊人啊，真係非常之可愛嘅黑熊啊！不過佢哋又係發起脾氣上嚟，真係唔係人咁品啊！咁總括嚟講呢，成個入到呢個肉食嘅園區咧，真係超大啊！老虎啊、長頸鹿啊、呢個犀牛、獅子啊、熊人啊，真係哇大到不得了。不過最正嘅地方呢，係我哋可以揸車入去，咁又可以一邊涼住冷氣啦，一邊慢慢欣賞啲動物喺你面前咁行過。總之就係4個字啊，舒服方便。幾經辛苦，終於入到嚟。睇完動物，我哋就去咗食自助午餐，款式多，但講真係一般。呢啲遊樂場嘅餐廳真係冇乜要求啦。我哋食完午餐呢，就準備去另一邊園區睇表演啦。有冇睇過大笨象表演？大象表演啊，好多個精彩雜技、高難度動作，跟住仲睇埋佢畫畫。畫完之後，幅畫賣1000蚊嘅泰銖，你會唔會買呢？現場嘅氣氛非常之高漲啊！睇完大笨象，準備踢入嗰個波呢，跟住之後呢，又玩噴水啊，又準備餵隻大笨象啊！阿租哥都忍唔住買咗兜紅蘿蔔過去俾佢。睇完表演一出嚟就見到呢隻海象啦，好似某一套電影情節咁，將人變做海象咁餵佢食嘢，我真係覺得有啲恐怖咯。但係天然氣真係太熱，睇咗一陣就走啦。行出園區就係要去餵長頸鹿，老實講，一上到去啲長頸鹿都幾臭啊！就咁攞住碌棍踩住啲山高餵佢食嘢，跟住呢隻長頸鹿條脷係咁揈，腦都咁長，係咁舐，仲發現咗啊有幾隻呢佢唔食蕉添啊！但係總結嚟講，見到成家人都餵得好開心，我仲買嗰啲餵嘅嘢食，買得好開心添。阿祖哥同我阿媽，哇，左一邊右一邊係咁餵，不停咁餵，嗰陣時餵咗4-5兜啊！長頸鹿都幾得祖哥，你睇下，呢啲細隻嘅唔夠頸唔夠長嘅都過嚟，睇下我阿媽仲玩掟紅蘿蔔餵呢度帶埋添啊！你睇啲長頸鹿。係咁食，都一齊嚟嘅。兩個都細隻。幾可愛，忍唔住攞條蕉隊上去。食啊，好味。又一桶啦。餵完長頸之後，我哋就會同隻網紅猩猩打卡合照啊！一齊拍下片咁啦。隻猩猩呢，雖然好細隻，但鹹濕得嚟又幾搞笑，又好可愛嘅喎。後邊仲有2隻大嘅，但係就冇咁可愛咯。不過呢係好再鹹濕啲嘅。如果大家呢係成年人嘅話，可以再去試下嘅。大家睇下隻猩猩 BB 幾得意，錫到欣姐個樣幾嗒糖。哇！睇下教埋啲咁嘅兒童不宜動作啊！呢啲拍完下邊又錫下你塊面，用伸條脷出嚟話你個塊面好臭添。哇！睇下 Joey 個樣，第一次俾猩猩摸，幾開心，笑容滿面啊！到我阿媽啦，哇！一嚟就騎上去，其實都幾重嘅，睇個笑容，好尷尬咁啊！一樣啦，照空襲下佢啦，笑到咔咔聲，哇！一下唔夠再嚟，到欣媽啦。幾開心嘅猩猩，好似佢生嘅一樣。之後就到我啦，都幾重下喎。一嚟就俾佢騎上嚟，然之後俾佢拍下邊。唉，衰猩猩幾咁曳，不過真係幾可愛，同埋佢唔臭啊，最緊要係應該有成日沖涼。玩完猩猩，隔離就係呢隻老虎仔同隻貓頭鷹啦。做個諗都唔諗就有當然餵老虎噶啦，你睇下，哇，扮隻老虎幾開心，做個餵，做媽又餵，做媽餵，咁就到咗Joey都話要餵咯。
哇！隻老虎 B 幾可愛，你睇下飲奶奶啊！唔使講嘢，跟住又俾多500豬啊！同隻貓頭影相啦，睇咗個笑容幾開心，笑得幾甜，哇！成個 Batman 咁啊！影完相之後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泰國版嘅海洋公園啊！哇！睇啲海獅表演幾落力，一個拋圈一個接，一次個接再接。全部都可以接到啊！幾咁聽話，你睇下，頂波冇難度，跳水亦都冇難度啊！哇！睇呢個跳到老鏈咁高，哇！點樣頂個波，真係犀利！睇完海豚表演，隔離呢有一個打到嘭嘭聲嘅槍擊表演啊！呢個劇場，如果你有 BB 啊，同埋如果即係有耳仔有耳鳴啊嘅人呢，就唔好去啦，真係好大聲。同埋坐前排呢，有機會整濕你嘅，因為佢前面有個水桶咧會爆開，彈到成身濕晒。最後我哋就去咗呢個雀仔樂園，啲雀仔真係好聽話。Everybody, please say hello. 再来一首给你，谢谢。我爱了，我爱了，爱了。呢度就隻鷹攞住個氣球，嘭一聲就俾佢掟爆咗，有一大班火熱料出嚟，唔知做乜，嗲嗲地呆下呆下咁。嗰個就係用呢一張紙幣去餵啲雀仔啦。總之咧，拎住張100豬咧，嗰隻雀仔咧就會準備1、2、3飛啊，飛喺隻手度。擔張錢走噶啦，睇做個幾開心嘅背影。我喺香港養翻一隻，你話幾咁開心咧？總結啊，成個動物園啊，我下次嚟泰國，我一定會擺喺行程入邊咯，因為佢有得近距離接觸啲動物啦，同埋最感觸咧係見到隻獅子同老虎前面唔夠1分鐘啦。咁而家呢個告示牌呢，就係一直講緊嗰個演出嘅時間啊！大家如果呢，最好就上一上個官網睇下有冇更改啦。咁其實嗰個西部牛仔呢，睇唔睇都得嘅。如果唔睇西部牛仔呢，可以睇其他嘅動物表演。佢嘅圖案就已經代表住佢嗰種動物嘅表演啦，同埋都有中文啦，大家都會睇到佢邊個時間對邊個時間。只要夾翻自己啱嘅時間，唔一定睇晒嘅。但係講真，大笨象啊、海豚啊，一定要去睇咯，同埋雀仔都非常之精彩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，幫我一個 subscribe 同埋一個 like 啊，唔該晒。